廣告帳號都撳個掣，識得撳啊，處理到啦，完全冇問題啦。嗱，其實咧，digital 廣告有道好啊，難就唔係好難，個個都可以創業，自己個個都可以落廣告，呢個世界好公平嘅。上市公司可以落，我哋初創開幾日又可以落廣告，係啦。咁啊，頭先講到啦，喂，Miss 你同我哋講嗰啲價錢成成，呢度又有個真實嘅個案俾大家 feel 一 feel，我哋陣再去到半手動嘅設定俾大家睇。我哋同樣攞翻呢一個初創先 care 品牌去做翻個例子。咁呢度俾大家睇真實案例係啦，呢個例子呢個品牌絕對大家都有能力做到嘅，都係年幾兩年自己做 content，全部用手機做嘅啫，啲片同內容文字全部用手機寫嘅，真係好容易處理到嘅。咁我而家攞緊佢上年10月份落嘅廣告俾大家睇一睇。嗱，10月份嘅時候嗰個營業額我記得都有3萬蚊嘅喺個後台同埋eShop。咁我特別係俾大家睇幾個例子，我俾大家再睇一睇，應該 delete 咗啲 post 噶啦，因為佢做宣傳，佢唔想俾啲客長期見到佢做 promotion 之後唔買嘢，咁所以啲 post 就應該 delete 咗。咁但係呢度睇，咁有啲重要嘅數據俾大家睇一睇，我特別係睇呢幾條啦。咁咧 Miss 係都充滿好奇心嘅一個寶寶嚟嘅，好肯去試嘢同埋乜都試下嘅，所以試完又可以分享嘛，即係啲冤枉路幫你哋試勻晒，大家唔使行冤枉路。呢度俾大家睇一睇，純粹睇呢個成效。我同大家真係落緊 engagement 嘅，有28個客人問嘢，呢度有15個客人問嘢，呢度有另一則廣告，3個人直接上 ecom 買嘢。嗱，我又真係試嘅，咩目的地有試嘅，呢個係 sales campaign 就係。Meta 官方話要話好好掃嗰個，我有試俾佢睇下咁樣。咁啊，價錢咧，頭先 Miss 講同大家講過，最厲害可以50蚊最平翻一個客問嘢。嗱，呢度中中挺挺76蚊，呢度100蚊。所以 Miss 就話50至85係一個可接受嘅 range for 中小企，過咗150蚊，唔好意思，我 Miss 覺得條數應該負數嘅，應該蝕錢嘅。計埋人工啊、出糧啊、成本啊、入貨啊，諸如此類嚇。好，咁啊，俾大家睇一睇入面啲內容係點樣嚇。咁我撳一撳落去呢隻廣告入去，我撳去呢一個等陣先，有28個人問嘢嘅，叫最好數噶啦，叫做係真係 Miss 係放緊10幾隻 post 落去嘅，大家見到啦，放緊10幾隻設計落去嘅。咁係有啲咩 post 我會落咗去做廣告咧，俾大家睇下。頭先大家睇嘅過嘅嗰個9宮格呢兩個啦，對比圖啦。嗱，Miss 唔呃大家，全部現有貼文嚟嘅，係啦，因為我想條數呢度落完嗰粒數係 save 喺晒呢啲位置，呢粒數同埋啲問價錢嗰啲全部喺晒呢度嘅，咁所以 Miss 全部都係落現有貼文嘅，係啦，咁啊會有呢隻 post 啊，會有呢種啊，我陣間睇下邊係最翻數啊，俾大家有啲感覺，真係10幾隻試嘅，但係9至15隻 Miss 都覺得可以嘅，15隻就再充裕少少嘅廣告費啦，咁啊中小企9至15隻咁樣啦。嗱，頭先見到嗰啲 post 喺晒度，好啦，我哋睇睇邊一隻最多數翻嚟，最多數即係最多人問啦。其實有時啲嘢都唔係大家估得到噶。Miss 話最平55蚊又翻到個客咧，呢一隻呢一個，原來咁嘅設計係最翻個數，55蚊就有個客問啦，係啦。咁除咗點解可以咁平翻粒數咧？有啲巧妙嘅。嗱，我哋個品牌又唔夠人出名啦。你諗下，
其他上市公司又落緊廣告，個客睇完你係睇緊大品牌，咁我咪啲產品做減價，吸引啲用佢嚟慳廣告費咯，係啦。咁譬如我呢一度買呢隻送呢一支，我呢支平過50蚊，我唔使100蚊返個客，咁我咪咁平嗰啲廣告費，我又快有單，我個量又夠大，個系統又幫我揾到客咯。我哋中小企就要諗多啲市橋啦。大企業大品牌就唔係咁輕易減價，唔係咁有自由度啦，即係呢啲位啦。你問我呢一個 post 點解翻到客，個 tactic 就係個 sales，即係買一送一，啲人覺得數，然之後個 layout 個設計好似好 cute 啊，好多客都話超好用啊咁樣啦。嗰隻字佢講到咧個情緒好高漲啊，唔買唔得啊，咁我即刻科水噶啦，啲客即刻問嘢之後科水問就買噶啦，會係咁嘅狀態。所以咧做生意用 digital 去跑數咧，好重點，大家要記住一樣嘢，我哋賣價值觀嘅啫，我哋玩情緒嘅，有 feel 咧就幫襯嘅，係啦。如果嗰啲客太理性邏輯咧，佢一定唔揀我哋。係啊，大把選擇啊嘛，都係嗰句。我哋去到商場以樣服侍嘅大品牌、大門檻、靚嘅有冷氣嘆嘅，大有人在。咁我哋做小店初創品牌，我哋要有特色，我哋要特別嘅名、特別嘅 offer，我哋有自己嘅態度，我哋有自己嘅價值觀，啲客先會 buy 你嘅。係啦，如果唔係點解買你咁樣啦？咁我哋再睇埋其他，即係少少啦。呢隻翻啦。咁啊，另外呢一個個圖表，原來齋文字，真實呢個客係買完係盛讚嘅。咁啊，呢個圖又係翻數嘅。咁啊，當然佢買一送一，情緒高漲，一見到即刻行動，咁咪平啲嘅價錢就有一個客翻到嚟咯。咁啊，都係十分之好咁樣啦。咁啊，其他 post 有賣其他產品，同樣都係有4至5粒咁樣嘅 enquiry。咁你見到個價錢，有啲50蚊問翻一個客，啲77蚊，有啲百幾蚊，係啦，咁樣去俾大家有個感受。個廣告係咪9至15隻個設定？我哋嚟多次重溫下個步驟，跟住陣間就去試半 AI。永遠個名稱、月份或者年份，跟住形容呢一個廣告嘅目標嗰個名啦。Miss 當時係做緊100蚊嘅，但係100蚊有機會唔得啊！上次我有講，頭先有講過，最起碼200蚊，有機會100蚊填完，佢話唔俾你出街，話太少錢嘅，係啦。咁啊，另外呢一則啦，都係落 enquiry 落互動嘅，齋落 IG。我之前都有落過 Facebook 同埋WhatsApp 嘅，我會成日都試唔同嘅方法去比較。咁呢個狀況我就齋落 IG，我就要跑最多嘅人問啦，返最多嘅客啦。好啦，大家見到呢個廣告嘅設定，香港18歲，18至45歲，我放咗啲興趣落去嘅，同頭先你哋入嗰個有少少唔同。頭先我叫大家唔好落興趣嘅，係啦。我陣間講半人手嘅時候，我講多少少興趣個，但係呢個小參考。我入嘅興趣呢度係中意化妝品啦，中意美容啦，中意某啲大品牌啊，中意化妝啊，跟住中意扣減價，好多死皮啊，佢中意平嘢啊咁樣嘅，我就入呢啲客啦。咁啊，版位我都係自己手動揀咗，淨係放喺 IG 嘅啫。咁啊，IG 嘅 timeline 啦、story 啊，都係有落呢度嘅廣告咁樣嘅。OK。咁啊，會係咁樣嘅狀況。去到呢度 O 唔 OK 先？有冇其他問題？係啦，咁呢度活生生個例子係俾大家睇到，例如中小企個廣告有數嘅，真係50蚊、70蚊有個 enquiry 嘅，都有個量嘅，
原來 back end 其實都有3萬蚊嘅生意係翻到嚟嘅，俾大家可能一個參考啦。好，咁啊呢個時候試完頭先簡介完，我哋再做一尺廣告，我哋繼續進行。咁我哋繼續撳翻建立廣告呢個掣啦。今次同大家試試另一個開發潛在客戶顧客互動同開發潛在客戶咧，我都可以翻客問嘢，翻 enquiry、Facebook、IG 或者 WhatsApp。分別係啲咩咧？如果我都係翻客問嘢咧，價錢嚟講唔係好大差別嘅啫，純粹 A/B test 試下邊一個比較跑到數嘅啫，係啦。你問我係咪一定要揀互動？唔一定。開發潛在客戶係咪平啲？亦都唔一定。Miss 試過，其實個結果都一樣。但係純粹就係我哋多啲少少練習，又示範另外一個選項，睇睇個步驟個分別係唔同喺邊度。咁我哋揀咗開發潛在客戶，咁我哋撳繼續。好，嚟多次下開發潛在客戶。大家開發潛在客戶之後，應該有2步或者有上下叫你揀手動定係自動嘅，係啦。今次我哋揀手動嗰個，大家揀咗手動。手動嗰個撳完有咩分別？大家望住左邊，1、2、3層，3個步驟。所謂嘅 AI 同埋手動就係講緊 AI。你眯埋隻眼，唔好 set，佢幫你搞掂。手動唔該動腦筋，我哋做好少少，靠自己，唔好靠咁多 AI。ChatGPT 咪鬼 download AI 都唔好鬼信嘅。我嘗試咁樣區別俾大家知道下。咁我哋而家試下手動嘅設定，多啲乜嘢步驟俾大家去感受下。好，咁啊同一樣位，我再嚟多次個 workflow，大家又跟住做多次，有多少少印象，咁你大家翻去就會深刻少少，會有信心點樣 setting 啦。名稱永遠月份又好，跟住年份又好，或者年份完再月份又得。總之你一定要趴個年月喺度。點解啊？Miss 上年有落廣告，今年2025年，我可以 filter 個年份，就有睇到我想要嘅嘢啦。Naming 嘅作用就係等於你做 filing 咁樣，你揾得翻出嚟。我哋要做分析，要做比較，好需要有呢一樣嘢喺個 naming 上面嘅。咁我2025年04月，咁我都係做 summer sales campaign 跑數。咁啊個預算咧，我哋撳宣傳活動先，大家消化唔到啊呢刻，跟住先，唔解釋住我 feel 晒個流程。有時間有空間，我再仔細同大家講少少。單日預算200蚊，我而家唔敢升100啦，因為100我有機會嗰日冇數，我 Miss 寧願塞200蚊，再唔係就咪鬼落啊！嗱，我都誠實豆沙包同大家講，呢半年我冇落過廣告嘅，係啦。咁樣搞啲咩咧？放喺搞其他嘢去翻生意，同啲 KOL 傾大貨，同啲平台傾大貨。有冇成效？有嘅。都少少 off topic 啦。有一個平台傾咧，就佢已經幫我買入單100件貨，咁啊嗰度已經係一件貨400幾蚊，400幾蚊，嗰度都成幾千蚊噶啦，係啦。個成本係佢會抽佣，廣告費都唔使出，係啦。即係你睇盤生意有其他嘢去處理。咁而家我又停咗一段時間，我嚟緊又會復活翻。點解咧？當造啦，夏天啊，皮膚差啦，應該好容易翻數啦，好有信心啦。咁我又會再出翻啲廣告嘛。咁啊，單日預算我就 keep 翻200蚊一日。A/B test 唔搞特殊類別，我哋唔係，因為特殊類別係講緊投票、酒精或者係一啲
房地產某一啲類別先要 display 嘅，所以唔需要理會。好快，我哋撳去下一步啦。下一步即係第二層，第二層咧就叫廣告組合。咁我哋個設定咧，第二層係設定受眾嘅，即係男女性別嘅受眾。所以嗰個名咧，我會係都係 set 年月，跟住然之後 set 翻嗰班受眾，我係要一班中意 beauty 嘅女性用家，係啦，咁樣。轉換頭先 Miss 講過啦，即係 convert 啦，即係佢計你廣告費扣錢嘅位置啦。咁 Miss 係想翻 enquiry 噶嘛，想翻數噶嘛，咁我就撳 IG 上面啲人去 enquire 我哋個 IG 問嘢啦。咁我就揀翻 IG 嘅頁面啦。嗱，大家記得要開 IG，再要加入埋個 IG 先至落廣告。如果唔係，你所有 post 都變成搭 post，唔可以撳現有貼文，啲客會好冇信心啊！見到你個品牌，係啦，一冇信心就唔會科水俾錢噶啦。咁揀完 IG 啦，跟住我就 set 個時間出街啦。今日28號 set 聽日出街，俾啲時間 buffer。係啦，跟住然之後就 set 受眾，受眾咧頭先 Miss 教大家個示範，我哋 set 咗香港，我哋 set 咗18歲，其他嘢乜鬼都唔 set 噶啦。嗰個咧叫做極端相信 AI，我唔需要揾興趣群組，我話俾佢知我有15隻 layout，呢一隻咧係講前後對比嘅，呢一隻咧係講個真實使用嘅，呢一隻係講個尺寸嘅，呢隻係講個功能嘅。我透過個內容去區分邊啲面向嘅用家，所以我唔做用戶嘅設定係啦。但係呢個半人手呢一刻咧，我同大家去做呢一個示範咧。sorry，要揾翻出嚟。係啦，呢刻咧，我哋半手動咧，唔係靠 AI 嗰個咧，我哋就做得精準少少嚇。嗱，首先個位置我哋揀翻香港18歲，語言 set 翻中文先。嗱，中文都有機會會有一啲叫做，即係可能嗰人姐姐會 like post 嘅，但係 set 咗中文冇 set 英文啦。咁啊，性別我哋可以甚至乎設定埋係男定女嘅，係啦。男人同女人或者全部嘅，記住大家記住一樣嘢嘅時候 set 廣告咧，如果個選擇係多過一咧，個系統咧就會所有人都派，但係佢會再去篩選邊啲派得好，會針對定主力去派嗰啲受眾。即使講緊 Miss 係揀男同女兩邊都有，但係個系統覺得女性係會互動，佢會派多啲俾女性嘅。大家呢個位要記住，個口訣係只要廣告設定多過一，個系統會同步派發，但佢會首先優化有反應同埋互動性高嘅一群受眾嘅。所以就算我有揀男性，佢唔會一面倒派俾男人嘅。個機制點解呢？佢唔派晒就掠唔到我錢，我 set 咗個200蚊，佢1蚊都袋唔到落袋，所以佢會好極力努力去幫我跑到我想要嘅結果，令我滿意，so that我繼續科水，我揾到我要嘅錢，但我又同時係咁俾錢 Meta 俾錢落去嘅廣告，佢先至可以有錢賺。你嘗試諗呢個概念，你就會明白大家之間嘅關係，即係廣告商同埋 Meta 之間嘅關係啦。好，跟住其次我哋有個設定，我哋就做一個叫做詳細目標設定。我哋撳一撳支筆，咁呢度咧就可以設定啲咩咧？大家撳一撳瀏覽，咁有3個類別嘅人口、興趣、行為。人口統計、興趣、行為。人口統計就係性別、歲數、學歷、感情關係、工作經歷諸如此類，係啦。興趣
就再分唔同嘅類別啦，可能中意股票啊、飲食啊、行街啊，諸如此類嘅。咁啊，另外仲有行為，咁啊，佢可能中意踢足球，中意打波，中意行街，佢中意上網識朋友，咁啊喺呢度有得揀嘅。大家啱啱落廣告咧，未做設定之前要透過呢度嘅選項去撳嘅。但 Miss 如果之前已經落過好多嘢咧，我撳呢度輕輕撳一撳呢個掣，佢會有翻之前 Miss 入過嘅 record 出嚟嘅，係啦。而另外一個位咧，入呢啲興趣咧，除咗歲數、興趣、行為之外咧，我哋可以落明星嘅，可以落明星，可以落品牌名嘅，例如大家認識嘅韓國明星啦。係啦，你諗起邊一個好知名嘅明星？其實 Blackpink 有冇話應該有嘅？Blackpink 係咪咁串啊？睇下先。我冇算錯。Blackpink 應該有嘅，G-Dragon 啊嗰啲其實係應該有嘅。嗯，係啦，明星係會有嘅，但係而家一時三刻入去就未必俾到我。同埋可以入品牌名嘅。嗱，頭先我入過呢個日本品牌，咁我入佢個名，我係揾到佢嘅興趣嘅，係啦。同埋可以入明星，可以入品牌名，甚至明珠台啊、TVB 啊，都會有呢啲興趣可以入嘅，但係好 random 嘅有時候。如果你哋啱啱新手入就未必會見得到好多，係啦咁嘅狀況。咁興趣通常點樣入呢？或者我哋一般點樣做設定呢？好簡單，你諗下咩人會買你啲嘢，嗰個人佢會睇乜嘢，佢會中意啲乜嘢，你就揀佢落去。OK，陣間 Miss 再俾多少少啲例子大家睇一睇。譬如 Miss 係賣護膚品嘅，我會揀一啲女仔係中意着窄身牛仔褲，中意做瑜伽，中意扮靚，中意韓國明星，中意去演唱會，同埋我想 sell 洗面，我揀啲女仔係白貪靚，要識想喺交友 app 識朋友，中意落 shopping，呢啲係我覺得佢點解會同我個產品相掛鈎，我去諗佢個興趣，佢個個性出嚟啦。咁所以去翻頭先有個同學，佢係賣飾物嘅。咁如果我 Miss 係你，我會點入咧？我會揀佢可能都中意 fashion 一啲時尚品牌嘅牌子，佢會中意想上網買嘢，佢貪靚嘅，佢會揀一啲可能護膚品嘅，佢中意手作，佢中意 workshop 嘅。或者你嗰個飾物品牌係咩 texture，係歐美日系咁，你輸入翻啲類似嘅關鍵資料，將一個客嘅面貌好實體咁樣喺個設定上面展現，佢就會好有機會翻到數啦。OK，嗱呢一個係一個狀況。咁頭先 Miss 嗰個第一次個示範，我唔做設定喺個興趣咧，咁興趣可以點樣設定咧？咁就係我做15隻 post，其中一隻我又用翻飾物個例子，其中一隻係韓系女仔戴住個飾物嘅，咁一睇就好韓系，咁嗰張圖就已經係一個興趣啦。OK，咁另外一張可能個女仔好貪靚，攞抽住好多飾物嘅袋，或者照鏡扮靚緊嘅，咁已經係代表扮靚、貪靚、時裝、shopping 嘅興趣啦。我用圖片嘅內容去歸納一個興趣，嗱有個分別喺度嚇。咁呢時少少補充下，以前咧
喺十幾年前廣告 digital 唔需要落廣告，齋出 post 都有數嘅時候咧，我哋會做內容。但係去到早一段時段5年前咧，我哋係經歷咗一個狀況咧，唔需要做咁多內容，我哋靠設定去跑數，係啦，即係我靠入呢啲資料做分析，我去跑數，我唔需要做咁多個 layout，我唔需要做15隻。但係今時今日咧，Miss 話俾大家知咧，點樣可以真係好嘅成效咧？係原來我哋要做，真係要做15隻，真係要做好多內容。個內容係反映到啲用戶嘅興趣特色，同時理想地，如果你識做設定，係幫到跑數。但係初階唔學廣告，你就做內容啦。係啦，個口訣會係咁樣。呢個大家 OK 嘛？咁我再補充少少啦。點解 Miss 頭先話第一個示範，我話大家唔學廣告，我哋做內容咧，係因為我相信我哋好難真係好立體地知道個客係咩 profile，我估嘅啫嘛。其實由始至終，Miss 講化妝護膚都係估嘅咋。但係我估完，我再去實踐，我再修改，令件事好似好真，同埋又啱啲咁樣咯。譬如頭先同學嗰個飾物品牌又係日係貪靚交友時裝，Miss 估嘅啫嘛，唔一定中嘅喎。我哋之前做專業幫大品牌大企業做，我哋會做 survey 做分析，我哋再花好多錢去研究個客。去研究佢個資料，先至得出咗頭先估嘅一啲方向。咁但係我哋中小企冇得估噶嘛，咁我哋就做 layout，叫 AI 去幫你學習，你再用數據去實踐，歸納咗一啲嘅定論出嚟啦。所以兩種方向，兩種面向，所以翻呢個位 O 唔 OK 先，大家。所以我會形容落廣告都有個軌跡，有個 roadmap 嘅。大家初步第一下唔好諗咁多個 profile，做內容，用個內容顯示個興趣，學習完慢慢再深化有個興趣嘅設定，再進階咁樣上，咁樣係一個軌跡，一個步伐咁樣啦。OK，好咁啊，所以興趣就一個 persona 啦。通常興趣入幾多隻咧？6至15隻啦。唔好咁單一啦，因為你嘅客咧會買護膚產品嘅咧，一定會買衫噶，即係佢買一個好平嘅護膚品，佢會唔會買 con？佢會唔會買邊種衫？就會個立體少少啦。OK，好啦，咁我哋設定完性別，咁我哋就設定版位。嗱，頭先 AI 設定嗰啲咧，我哋冇執行過版位設定嘅。我哋而家全人手，我哋就做版位設定。咁版位設定咧，大家麻煩輕輕用個箭嘴揩一揩呢啲位置，有支筆出現嘅。咁我哋撳一撳平台。咁 Meta 咧就有4大平台，嚟緊有第5個就係 Threads 啊。都同大家呢度初步講，有冇睇新聞？有冇睇 IG？Threads 咧嚟緊會有廣告啦，係啦，因為點解 Meta 好想賺錢啦，佢都唔放過我哋好喜歡嘅 Threads 啊。係咪咁多位同學都有玩 Threads 咧？冇，2個同學都冇。有冇其他有玩㗎？其他有啦，嗬。係啦，咁 Threads 咧喺4月而家開始逐步會有廣告設定。係啦，所以同學仔有飾物嗰個同學仔賣飾物嘅，你嚟緊落廣告留意下呢個位置，有冇得剔埋 Threads？有，即係你嘅廣告會喺 Threads 度顯示。恭喜你啊！你好快突出重圍，嘗試喺 Threads 落廣告。嗱，不過唔恭喜你個位，唔肯定 Threads 嗰啲用戶喜唔喜歡見到廣告㗎？呢一刻係未知嘅，係啦，咁樣。咁啊，Miss 都有同 Meta 嗰邊溝通。
陸續唔同行業會顯示嗰個功能上架俾佢哋去投放 Flash 嘅版位啦。咁所以呢個版位嘅意思就係我哋嘅廣告想放喺 Facebook、IG、Messenger、Flex 定係邊一度啦？你有得選擇嘅，哪怕你係淨係得 IG 賬號翻生意，你都可以揀 Facebook 嘅平台嘅，係啦。咁啊多樣性橫跨晒。咁 Meta 嘅AI 嗰個咧就會全部幫我哋剔晒嘅，係啦。咁我哋如果全人手，我就可以我理想定我個人認為，我估計，我想像，所以我揀呢啲平台。OK 嘛？分別個地方喺嗰度。OK。咁譬如我剔咗 IG 啦，咁我就可以揀翻 IG 係放喺邊啲版位。我可以衰少少，淨係放喺 story，唔好放 timeline，唔好放搜尋，可以自己揀嘅。咁大家試試撳一撳呢個位，去了解下平台呢啲位置，係啦。記住個平台點樣顯示得多定少呢？頭先 Miss 第一步教大家開賬號之前，開好晒你啲專頁，開好晒啲 page，加晒落去呢度就得多啲揀，多啲睇啦。唔加晒就冇得睇咁多啦。好，咁啊，另外小 tips，Meta 官方講到明，必須至少起碼要有6個版位俾佢，因為佢話你唔夠6個版位，唔好意思，條數好難跑，我唔 guarantee 係咪跑到數，唔好意思，你可能一個客都冇，係啦，呢個大家要理解啦。所以我哋想像都唔好咁嚴厲，即係唔好淨係框死1-2個一架，我哋揀埋動態俾佢。同埋如果你揀得一個咧，佢都會有時候唔俾你過，唔批你嘅咁樣啦。咁所以個分別就係在於 AI 幫你剔晒，佢就係話俾你知，你放心啦，我幫你學習完，我話俾你知何謂有好嘅結果，我幫你盡量跑數，係啦。咁我哋人手咧就嗰個 saying 就係我認識我品牌，認識我啲客戶，我嘗試想像、嘗試估計，咁樣有機會可行。所以個心理狀態同個目標係有少少唔同嘅 ，OK 嘛？係啦，咁啊記住唔好少過6個啦吓，係啦。咁係咪最多最好啊？嗱，Miss 都有講過一個定律，當你剔咗嘅選項多過1，Meta 就會同步派廣告嘅時候派出去，再學習邊一個個反應好，學習得好嗰啲佢會盡量派多啲，因為使命必達，派到去。你有數，佢就賺到廣告費，佢個生意就繼續可以營運㗎啦。咁大家要少少記住呢個 concept 啦。咁揀完個版位，我哋就下一步，最後一步驟啦。最後一個步驟咧，填呢一個嘅版位個位置個內容咧，咁我哋都係填年份、月份個名咧。頭先我哋試咗做 sales campaign。品牌面向、客人面向，咁呢一個就係叫做內容面向。咁個內容面向咧，我就填翻嗰隻產品名。我填翻隻產品名，可能係講 before after 嘅，講佢試用嘅。第3部分個名稱咧，係要描述緊你個廣告嘅內容嘅，係啦。咁樣 OK。咁描述完個廣告內容，揀翻我哋個帳號 Facebook、IG 啦。好啦，去到呢度建立廣告同埋使用現有貼文，有冇印象？頭先 Miss 嘥咗咁多口水去介紹佢哋嘅分別。好啦，問一問呢邊同學仔，9成我哋應該揀邊個？中小企係啦，揀現有啦，因為要有啲信心，俾個客見到啲 like 數 comment 儲咗喺個 post 度，咁我哋就揀翻啲出咗街嘅 post。咁揀翻出咗街，揀得翻，好輕鬆，字都唔使打，完成出得街啦。因為啲字咪之前出咗街咯，個圖咪之前出咗街咯，O 唔 OK 先？
好啦，咁啊又溫故知新啊，make sure 大家知道啊。誒，黑咗嘅，sorry 有少少輕機啊。好，溫故知新，唔係現有就係 dark post 啊，就係未出過街。咁啊，dark post 咧，我哋要重新揀翻個創意，重新 upload 多次張相片、影片，重新打嗰啲字啦。OK 嘛？好，大家有印象啦呢個位。中小企咧，一般我哋都唔做 dark post 嘅。頭先 Miss 講過，90%機會俾人 ban 嘅，街都唔使出嘅廣告，生意都唔使自己做。Google Meta 成講錢都唔賺你啊，唔俾你出街啊咁樣。咁所以我就揀沿用現有貼文啦。係啦，跟住然之後，我呢度係跑數、跑生意信息嘅，咁所以佢可以俾我揀個範本，同啲客 say 個 hello，有個 auto 自動化嘅 message 嘅。咁呢個我唔講啦，大家識得 set 噶。追蹤唔使，你唔需要理會。追蹤係嘅意思咧，就睇翻啲客嘅數據，佢係咪去咗網站？咁大家冇，我假設初創。或者呢一刻大家冇網站，我哋唔需要理會。咁我哋就撳發布，就完成咗個廣告設定啦。係啦，手動嘅廣告咧3步，最辛苦係邊一步啊？就係個第2步，個興趣嗰 part 啦。興趣嗰 part 啦，最辛苦嗰部分，同埋最着墨嘅多比起 AI 嗰個部分，係啦。OK 嘛，去到呢步，大家對於全手動廣告嘅設定，好。咁頭先 Miss 講話全手動啦，就每一步我都係估計，我有我自己想法去設定嘅。咁咩叫半手動啊？嗱，半手動咧就係第2步呢一度版位，我唔好自己選擇，我交俾 AI，我呢度唔做設定，咁就叫做半手動啦。即係夾雜咗一半係 AI 嘅平台幫我去做啲版位，O 唔 OK 先呢個位？好，咁啊，廣告設定 AI 全 AI 半 AI 全手動，就介紹過個步驟，講過啲小貼士設定啦，所以大家少少記住價錢啊，嗰啲設定嘅分野啊。Miss 喺口頭上將所有行咗好多冤枉路或者攞咗嘅重點，我頭先講咗，大家記住有個口訣 mark 咗 notes 就識得操作啦。接下來少少時間，快俾我10分鐘講啲小貼士。嗰啲小貼士咧係幫大家聰明地慳啲時間，又令個廣告高效益嘅。咁啊，講完少少小貼士，我哋就講點樣去睇分析同埋睇報告，係啦。咁點解要睇分析同報告咧？係因為好大嘅重點，第一部分 AI 設定嘅廣告咧，我哋唔學廣告，交俾 AI。咁咩嘢我哋要做決定啊？數字我哋就要決定啦，使錢我哋就要決定啦，成效我哋就要決定啦。咁所以即係分析報告嗰 part 好重要。咁呢刻咧，我哋睇咗小貼士先。好，咁啊呢度俾個例子大家做參考先。喺我介紹個操作嘅時候，譬如我撳呢一個，大家見到呢一則嘅廣告，我都係使緊100蚊一日。嗰陣時係得嘅，而家唔得噶啦。100蚊，我落緊3隻廣告，係啦。大家記住喎，原來有3隻廣告可以落緊，唔好千祈記住，唔好淨係出一隻，出一隻咧係死緊，叫做你好有自知之明，自以為是，覺得嗰個 post 跑到數。Meta 係絕對唔支持嘅，佢覺得咧
落廣告最少要有兩個設計，兩個貼文。嗱，呢度叫做何謂一個貼文呢？一、二、三，呢度就三個貼文啦。O 唔 OK 啊？最起碼係兩個，係因為咧 Meta 都話一個係跑唔到數，推動唔到啊。咁叫做跑數嘅思維，頭先 Miss 有講過 AI 兩步嘅廣告要最少有幾多個有幾多個設計啊？記唔記得？最少有幾多個啊？有冇印象？吓？15係啦，佢哋宣稱官方話要有15隻嘅，咁 Miss 話9至15隻都可以接受。好啦，頭先講係 AI 咯，如果係人手設定咧，大概6至9個。人手設定就6至9個，因為我哋頭先有講到全 AI、全手動同埋半手動，半手動同埋全手動係6至9，可以少啲。AI 就要多啲，係啦。咁6至9都係6係 Miss 嘅建議，9係Meta 嘅建議咁樣啦。係啦，咁啊，所以我哋一隻廣告，喂100蚊出4隻 layout 都幾抵喎，唔係就係講一件事，可以講好多樣嘢。咁譬如呢一度咧，就教大家個小貼士。我哋每次做設定咪要嘥好多時間嘅，一啲快件最短時間出廣告。假設我呢度要出夠6至9隻，咁點樣做咧？大家撳一撳呢3點，撳建立副本，咁佢就好快速咧彈呢一嚿嘢出嚟。我就話 copy 多一個喺現有呢一個 post 呢一個廣告度，跟住我就建啦。咁好快咧有4隻廣告，咁我就 base on 新 copy 呢一個，佢寫住副本，我去改佢啲名，我其他設定照跟，我改個內容，咁我就用最短嘅時間，最快起到晒啲廣告設定出到街啦。所以大家永遠記住個小撇步就係3點撳一撳，建立個副本，揀翻現有廣告，再撳埋個確認，就出多咗隻款喺上面改，最快手。O 唔 OK 先？呢個你見我頭先3個，而家已經5個啦，好快手嘅，可以咁樣狀況處理。咁頭先第3步呢一個係個創意貼文啦。假設我想 target 2班嘅受眾，我又撳翻第2格，呢班叫做喜歡美容嘅受眾，我撳一撳3點，又撳建立副本，現有我又建立到多一格出嚟啦。咁就1變2，我個受眾有2批啦。咁我就喺上面呢度改，呢班今次係 target 男人啊，咁樣。咁我開多咗個男人咧，咁呢個廣告就係同時分別 target 男人同埋喜歡美容嘅人。咁我頭先 copy 噶嘛，啲嘢錯㗎 Miss，改一改佢先。呢度改翻針對揾男人，我編輯佢。呢度改翻男人，咁啊搞掂啦。更新。咁我呢個差嘅男人我就出街咁樣啦。咁所以記住呢個快嘅小秘訣係啦。咁大家都可以好容易地操作啦。O 唔 OK 先？呢個係啦。呢個係萬事萬超好用，真係必須要學習或者攞呢一個小貼士用嘅。呢個快件除咗可以咁樣呢個處理咧，咁啊呢個係上年做噶嘛，2024年11月。假設我今年又要再做，我去到呢個主頁面，大家同我一齊去呢個頁面，我剔一剔佢，我就撳翻個副本，我又整多個2025出嚟，
唔使逐步由零開始設定嗱，即刻刪晒出嚟啦。咁我今年啊轉翻2025做雙十一，咁我又執一執個餡啊嘛，好快就出咗街啊嘛。今年100蚊唔夠啊，行夠300蚊咁樣，咁就好容易處理。咁所以大家好 core 要認真做第一個 set up，之後攞住嚟沿用，再修改。咁個快鍵就咁認住3點就 copy and paste 咁樣啦，係啦。不過小 tips 下同大家講，我哋中小企初創品牌 budget 唔多，200-300蚊一日，盡量個興趣唔好多過2，係啦。因為你200蚊、100蚊翻一個 enquiry，你呢一個廣告嘅錢少過一個 enquiry，即係唔係跑緊數，嗰個 budget 預算唔 rational，翻唔到數咁樣就個設定會失誤，導致你冇數冇客㗎。咁所以呢個位我哋又要留意啦。好，小 tips 快件有冇問題？頭先嗰啲好實用，我哋少少 mark 低下。咁呢度位咧，我又再去翻主頁面，又再同大家去講少少一啲快件超好用嘅小心得啦。咁呢個頁面大家一齊撳一撳入去，我哋點樣撳咧？撳左邊目錄，跟住我哋撳廣告管理員。好啦，大家會去到同 Miss 咁樣頁面嘅。好重點，我一定會 set 一樣嘢，而家出緊街，我會睇而家出緊街嘅廣告，其他乜都唔睇。咁我要睇而家條數係點，有冇生意。咁啊，而家冇嘢出，咁啊睇翻以前已出過街，因為草稿呢一堆咧，全部都係唔係嘅重點，唔係重點嚟嘅。咁我哋唔好嘥時間啦，都唔好自己揾啊，因為會好長噶。咁我哋就撳已刊登。咁就佢會最優先展示你 filter 咗嘅內容出嚟嘅，咁所以大家記住，嗱呢啲就係已刊登使過錢嘅，咁我係即刻有數，咁我好快可以 indicate 到要睇嘅嘢出嚟啦，咁所以大家記住個快鍵，刊登中或者已刊登係我哋好先決，我哋會睇嘅一個內容嚟嘅。嗱，呢個係小 tips，記一記。咁啊，揀埋個日期就得噶啦。咁第二個小 tips，廣告咧 ，Meta 咧就3部曲嘅啫。3部喺邊度顯示咧？呢3部頭先做設定嘅時候，我哋有印象嘅。咁稍等啊，我縮翻細。3部，大家撳一撳，1、2、3，1、2、3，試試揾佢出嚟。咁呢3部又係點睇咧？呢度我落咗廣告嘅名，呢度睇客目標受眾。第2步我係設定啲 audience，呢度我會寫 beauty 嘅人啦，或者男人啦，男人中意護膚嘅人。咁所以第2步廣告組合係用受眾嘅面向去分析啲反應嘅，嗰個嘅表現係點？呢第一個宣傳活動係個整體廣告嘅面向去睇個結果，OK 嘛？第3步就係設計面向，好多幅圖嘅，我哋會見到邊一幅圖有數。哇，原來呢個靚女係有最多人 like 嘅。我撳翻成效呢個去 drop down 翻啲有數嘅數字，原來呢一粒數呢一個 post 係最多人 like，呢個第2，咁我就喺設計嘅面向去睇個數據啦，睇個 performance 啊，相應嘅設計，我輕輕將個 mouse 放過去，我就見到係咩內容，我就對照翻個成效，咁呢個 post。
講呢一個嘅，佢有個成效係點嘅，係啦，咁我就一覽無遺，好快速咁樣睇到啲數據啦。所以三步呢三個快鍵就快睇重要 top line 資訊，係啦。我哋日常操作廣告常用嘅就係 hotkey 就會喺呢啲位置啦。O 唔 OK 先？大家去到呢個部分。好，咁啊，去到呢個部分 OK 咧，咁我哋就講少少咧數據分析啦。嗱，我唔會用好深嘅方式講，我都係用個步驟同埋實用情況去同大家講下。呢個時候我縮細少少先。好，我問下大家呢個 dashboard 係咪一個 report 嘅 dashboard 先？問下大家呢一個嘅 dashboard 係咪一個數據 report 嘅 dashboard？都係啊，嗬。但呢個係一個叫做現在進行中，俾我哋睇到即時成效嘅數據表。真正做 report 睇數據分析咧，係另外一個位置嚟嘅。咁我哋而家試一試，我哋標一個 report save 低之後，大家落廣告可以用嗰個 report 去睇呢個數據。咁啊，嗰個部分點樣做咧？我哋撳一撳左邊，係啦，有個目錄飛咗出嚟啦，見到咁啊，記個名，廣告分析報告喺廣告管理員隔離啊，廣告分析報告。咁啊，大家跟住做，起咗個 report 喺後台，咁啊，翻去之後就可以用。咁啊，會去到呢個界面嘅，大家揾一揾佢出嚟嚇。跟唔到嘅就話我知嚇，咁我再等等大家。左邊目錄廣告分析報告會係去到呢個頁面。好，係咪大家都揾到？OK，大家試 OK。咁我哋撳一撳建立報告呢一個綠色掣，係啦。咁佢會叫你揀你嗰啲廣告帳號。一般大家都已經有一個廣告帳號喺入面嘅，咁我哋揀咗佢啦。好，跟住佢叫我哋睇一睇個廣告嘅即係報告嘅版面。第一係圖表，第二係個 trend 表，第三係棒形圖。我哋撳第一個表，係啦，撳繼續，咁樣就出咗個報告啦。個餡就喺度啦，啊，好快開咗個 folder，開咗個 file 啦。咁我而家就教大家基礎專業級，我哋起一個專業版本嘅報告。我哋嘅設定，首先第一部分我哋撳去左邊呢個位置，冇標題的報告呢個話，我哋點一點去起個名俾佢。今年2025年啦，我哋當呢個係 yearly report，yearly 2025年嘅 monthly 廣告啦，app report 啦咁樣啦，起咗個名，然之後 save 低佢先，撳個儲存。好啦，儲存咗，佢顯示話已儲存啦，已儲存，我哋去翻上一版，見到起咗個 report 啦，即刻。嗱，頭先啱啱開嘅，大家同我一齊都設定呢一個廣告啦，改翻2025 app report，咁你撳儲存就可以啦。好啦，咁樣大家儲存咗個 report 呢步咧，我就想大家一齊去放一啲我哋睇 report 好必要有嘅 matrix 入去，何謂基本或者足夠我哋去睇一啲 report 嘅，咁大家跟住 Miss take 就可以啦。好，頭三步宣傳活動、廣告組合、廣告名稱，就係廣告三部曲嗰三格啦。係啦，碌屎係有嘅，唔使太擔心。當然大家都可以記低。咁我揀完佢已經即刻顯示咗喺呢度噶啦。
頭先廣告嗰三步：宣傳活動、廣告組合、廣告名稱。好，咁一般睇數據，我哋一定要有咩資料呢？大家撳一撳數據呢個位置，大家有人跟住 Miss 剔一剔 save 低之後就可以用噶啦。廣告必須要有嘅一啲衡量數據，使咗幾多錢啦？展現次數。Miss 唔解釋住先，我想而家你揾咗佢出嚟剔咗先。啲字眼可能會同 Miss 有少少唔同，因為佢唔同嘅版本、唔同嘅電腦入去、唔同嘅型號，佢都會有少少喺個名詞上面嘅出入嘅。撳咗展示次數、覆蓋範圍、成效、成效成本、刊登狀態出咗街未啦？頻率、CPM。嗱，Miss 而家揀呢個叫做廣告基礎數據，廣告基礎數據係啦，大家影一影低，mark 一 mark 低，或者即時喺後台跟住 Miss 剔翻個選項之後攞翻出嚟放就足夠啦。咁而家我確保大家係知有呢幾卡嘢，咁我而家就輕輕解釋。即係佢哋嘅意思係點解？係啦，嗱，Miss 啊剔完都冇嘢睇嘅，點解啊？因為未落廣告就冇數據，好空泛，亦都未必好完全投入到。咁我揀翻相應曾經落過廣告嘅時段，咁我就會有啲數據，大家就會立體啲啦。好，大家會見到數據出晒嚟啦。係啦，而呢啲數據就正正係我剛剛挑選嘅呢一啲嘢嘅數據分析嘅衡量嘅位置。咁我而家同大家講少少佢哋嘅代表嘅意思，係啦，咩原因？嗱，當我唔識廣告，我識生意嘅啫，淨係睇錢嘅啫，或者老細睇嘅嘢咧，三樣嘢使咗幾多錢，總支出。第二樣嘢 total 有幾多數，幾多生意，幾多客，所以就係總支出成效係啦。一個生意人會睇嘅嘢，使咗幾多廣告，成效幾多，每粒數每個客幾多錢，O 唔 OK 啊？基礎唔識廣告，三個數字呢三個係啦。我哋唔識廣告，唔識 marketing，我哋做生意嘅啫，睇呢三個。好啦，做 marketing 我哋睇咩咧？做 digital 我哋會睇啲咩咧？睇埋呢個頻率，個客睇幾多次你個廣告係啦。個客睇幾多次你個廣告？睇一次係咪已經會心動咧？未必噶喎。睇第二次，你撩一撩佢，佢覺得哎呀，你又喺度煽動我要買嘢啦，減價啦，係時候啦。咁所以頻率係十分之重要。咁一個成功去引起個客有購物意欲，我哋嘅黃金頻率咧係4次。但係咧都同大家講，我哋中小企咧冇乜錢咧，絕難做到4次嘅。基本我哋通常做咩咧？1點幾至2次最大把噶啦，係啦。4次咧係 Miss 翻大集團公司要我唔該你幫我追翻4次條數，呢個係基本功課，如果唔係你唔合格咁樣嘅，係啦。嗱，所以4次就叫做市場營銷標準。1點幾次咧就係初創我哋嘅門檻。初創我做到2次3次，我叫做比較個客多啲 recall 啦，但係相對你嘅錢要夠多，啲客係精準啲咁樣啦。OK，咁我哋記住埋2粒數啦，好似亦都要啲心思，用少少力氣去記，而又好影響我哋衡量個廣告出唔出到街。我哋睇邊粒數咧？咁呢2個數，第一覆蓋範圍，
第二展示次數。好，展示次數英文咧叫做 impression。展示次數即是講緊我哋睇呢粒數係睇緊個廣告派唔派出街。咁有咩時間係派唔到出街啊？停電，冇上網，冇手機俾人偷咗，唔記得 password，派都派唔到出去啊！因為咩啊？冇信號。O 唔 OK 啊？大家？又或者係咩咧？去咗旅行，唔係上緊香港嘅範圍，呢啲情況都係叫做派唔到出街，係啦。所以呢個展示次數就係你登完個廣告，Meta AI 幫唔幫你散貨、派貨，可以派宣傳單張咁樣，有冇請人幫手返工派嘢？呢個叫展示次數。好啦，覆蓋範圍英文叫做 reach，或者我哋另外一個名稱叫做觸及。觸及咧就係客人嘅面向，呢個廣告有幾多呢個人睇過，真係睇個人嘅單位。展示次數係計個 device，係計部電話計個 signal 做單位，去量化佢係咪派出。which 咧係計嗰個 login account，我嘅用戶名做單位。嗱，有個分別㗎吓，係啊，有個分別喺度嘅。佢信號可以派好多次，佢派2次、3次，但係嗰2、3次都係我同一部 login 見到，咁我就係個觸及範圍啦。咁所以觸及範圍我哋就睇個人客個量夠唔夠，作為一個基準嘅個基礎嘅，係啦。咁所以有呢2個數據分析，展示我哋睇派唔派到，派到即係個廣告 Meta 冇壞到，個信號冇壞到，個客係上到網，觸及就係個客有上網有睇到廣告。我再深化少少，展示次數係個電話收到廣告，你未睇到。覆蓋咧就係你開咗個 Facebook 或者 IG，你睇到個廣告叫做1，係有分別嘅。派咗唔代表睇咗 ，OK 嘛？派咗代表個 Meta 運作緊，睇咗代表我個人有運作緊。好，你咁樣理解到嗬？我舉例，Miss 去咗行山，收唔到，咁即係佢派咗，但係我冇睇到，所以派咗係1，睇到係0，OK 嘛？呢個位，我去咗旅行，佢派咗1俾我，但係我係冇睇到0，OK，咁所以又知道個單位啦。咁所以咧，嗱，睇生意我哋就永遠睇幾多錢，有冇數，但係做 marketing 咧，我哋就要揾到有冇數嘅底下派出同埋接觸個客理唔理想，夠唔夠大，夠唔夠多？點解冇數？原來派唔到出街0喎，咁啊，佢點解冇數？係因為原來派出街，但係觸及係少喎。咁我哋就透過呢個數據，我哋去揾個原因出嚟啦。係啦，所以頭先呢個數據係2個層次、2個面向睇嘅嘢啦。生意層面、marketing 層面，去到呢個位，大家 O 唔 OK 先？好，咁我哋睇埋廣告層面啦。嗱，marketing 咧可以唔翻數噶吓，宣傳唔一定幫你跑數，跑數有 sales 跑數嘅，唔知大家有冇呢個概念？我介紹嘢，我唔賣嘢嘅，Miss 係教書，我唔係 sell 你課程，你唔使科水俾我，係啦，咁嘅道理啦。咁所以頭先覆蓋範圍、展示次數係 marketing 嘅工作，生意我話睇成效、睇幾多錢係老細嘅工作。咁廣告嘅工作咧，永遠咧廣告嘅 matrix 嘅數據咧個開頭咧都係有個 C 字嘅，C 係 stand for cost，cost 嘟嘟嘟嘟3粒字。咁 CPM 又係點解咧？
呢個都係術語，大家成日會用噶。CPM 中文就係每千次廣告展示成本，全名就係 cost per impression。呢度嘅 data 係講緊咧，咁呢條數係點樣計嘅咧？其實佢係展示次數同埋個總廣告費開支計出嚟嘅，咁佢就將總廣告費除咗展示次數計咗呢粒數出嚟啦。O 唔 OK？所謂嘅 cost 咧，start from C 呢一個咧，全部都係用個廣告成本總開支除咗個咩個數據計翻出嚟個單位每個價錢呢一個派出係幾多錢，咁樣去計算出嚟嘅。呢個位大家理唔理解先？咁所以如果睇廣告成效，我哋永遠睇 C 字頭。呢度 CPM 就係睇廣告開支除以展示次數，每個展示幾多錢。咁我去睇翻呢啲廣告派出價平唔平，係啦。咁啊，CP 呢度有好多 C 喎，Miss 全部就係睇廣告成效啦。咁啊，全部睇廣告成效，有 CPC、click through rate 咁樣。呢個唔係解成，唔係講廣告成效，呢個講 click through 啦。呢個 C 係 start from click 啦，我哋唔好理佢。CPC 呢度講就係有幾多點擊嘅成本，咁又係將個廣告成本除翻個點擊計出嚟嘅，咁佢就計埋呢個點擊次數去計出嚟噶啦。咁譬如好似頭先咁樣，Miss 有呢個叫做覆蓋範圍觸及 reach 呢個數據。咁 Miss 係可以自己去建立條方程式，我將總支出除翻個覆蓋範圍，咁就等於 CPR 就係 reach 啦，即係觸及啦。我可以去定義一個數據，咁我定義咗就建立。咁當然你見 Miss 好似好快手，因為成日用開啦，即係以前做嘢。咁我呢度就有個 click CPR 出嚟啦。咁我 CPR 呢個數就係攞緊總支出除以覆蓋嘅一粒數啦。咁我想睇咩 cost per 咩咩，我自己都去作一啲嘢出嚟咁樣睇啦。O 唔 OK 先呢個位？咁所以頭先大家個 report 基本面向我哋睇嘅數據撳一撳儲存之後，大家就可以攞翻出嚟用啦。好啦，O 唔 OK？咁啊，如果 OK，最後5分鐘講少埋小 tips。小 tips 呢度，我想大家儲存咗個版本，然之後我哋又係用下啲快件啦，copy 複製多個，即刻翻咗個新嘅，save 一個叫做標準範例範案自己用，開多個自己平時用嚟玩下。咁譬如呢個我哋就可能叫 text 啦，C 嘅冇成本，又唔會試完之前嗰個唔見嘅，咁你開個 test 嘅試 OK？咁 test 嗰個咧，Miss 想俾大家感覺 feel 下，如果我淨係想睇邊一個設計有數，咁我就撳去廣告創意，咁佢就會顯示晒呢幅圖。我 high 佢，佢就彈出嚟。呢個廣告嘅圖相對應嘅數係啲咩啦？O 唔 OK 啊？咁我又可以 save 一個版本，呢個 report 係睇設計嘅。咁我以後供入嚟，我就睇到設計呢粒數。設計呢粒數俾老細睇嘅，咁老細就淨係睇咩數啊？頭先 Miss 講總支出成效同埋成效成本，咁啊其他 high 晒佢。咁啊完啦，有老細想睇邊一個設計有幾多數，儲存
我俾埋條連結個老細，有條 link 俾佢，咁啊搞掂。老闆又有老闆想睇嘅 report 啦。甚至乎我哋係可以下載個 report 出嚟嘅。呢度我哋撳一撳匯出，咁我哋可以將頭先個表變成一個 Excel file save 咗出嚟啦。咁樣就可以 download 個 Excel 咁樣有個表。咁有啲客會同 Miss 講話，有啲同學仔同 Miss 講啊，好驚佢死機壞咗啊，有個 record 儲存喺底，好似安全咁啲咁樣，咁樣就有個 report。佢要啲時間下載，跟住先至 save 喺個下載位置嘅，係啦。咁我哋就有 report 嘅呢一個部分去睇翻啲成效。所以大家我哋會用 AI 落廣告，眯埋眼落。我哋唔學廣告。但係我哋學市場營銷，同埋我哋必須要識睇數字。就算我哋唔係做會計，我哋都要做決定，落幾多廣告費，出幾多錢，做咩 layout，拍咩影片，全部都係一啲付出、一啲支出嚟嘅。咁啊，透過數據分析，我哋可以做判斷啦。咁所以大家就可以好好參考頭先 save 咗嘅呢一個 report，可以好好地應用佢啦。詳細嘅版本咧喺碌屎度，頭先 Miss 講嗰個 Meta 嘅廣告啦，呢度一個表講晒全 AI 半手動全人手個設定好壞，跟住然之後分別，其實個碌屎有。咁頭先講做廣告設定嘅步驟喺碌屎呢度都係完全巨細無遺咁話埋俾大家知，仲有埋個解釋嘅。咁所以大家可以參考少少個碌屎。咁其次就係個碌屎都有講廣告三部曲、campaign 組合廣告係點樣，同埋數據分析底下我哋睇啲咩數據。頭先嗰個 report 我哋講嘅一啲係 matrix，我哋講過呼吸次數、展示次數，咁碌屎都會有好詳細嘅分析，大家可以睇少少嘅。咁啊，去到而家咁樣，我哋個課堂時間就差唔多。咁大家消化下，睇下有冇一啲嘅問題可以喺課堂度提出。Miss 少少調個次序，將第三堂放喺今次第二堂咧，係因為我想集中嚟緊下一堂，我會講多少少砌 layout 同埋砌影片，點樣做 flash 嘅內容，點樣做 views 嘅內容。係，因為我唔想跳，我想你消化咗廣告個概念點樣操作。當你去做 layout 嘅時候，你又諗翻，咁會互相配合。少少我SWOT 咗嘅，係啦，所以下堂就會好豐富，真係砌 layout、砌下片，用下啲 AI tools，嗰啲片嘅格式點樣去放翻去廣告度做設定，咁樣。同埋做內容，我哋都有個巧妙，就係假設唔落廣告，可唔可以靠內容突圍而出呢？可唔可以1蚊廣告費都唔出，債用 Flash 嚟跑數呢？得唔得呢？咁我哋下堂會 Miss 同大家講多少少得啦，係咁啊，睇下同學仔有冇問題啦，睇下 Zoom 嘅同學都有冇問題啦。好，咁如果冇問題，我哋課堂就差不多啦。咁如果返到去，大家可以試下做下個小練習，或者參考下個 notes。有問題亦都可以留待下一節嘅課堂可以討論嘅。我哋下一節嘅課堂都隔咗相當第一段時間，去到5月中先發生嘅。咁大家可以喺呢段時間亦都消化下。玩下頭先嘅 tools，或者留意下啲品牌競爭對手嘅一啲嘅廣告，咁翻嚟我哋都可以喺課堂上面再有交流嘅。咁下一節課我哋就5月21號，我冇記錯係21號12，OK， 12係啦，5月12號見啦，咁都2星期之後啦，應該係啦，2星期之後，咁下堂課我再見大家啦。